清明拜訪。今季監製楊普希，編劇楊廣培、朱雪梅、陳森、殷錦華，今季聯合播出。大師係三光道長係嘛？弟子吳道義求教，有何貴幹呢？吳先生，想請大師捉鬼。哦，請你將情形詳細啲講下先。大師，你首先睇下我條頸，嗱，有幾處黑痕，你睇下。哎呀，一睇就知道呢啲係鬼爪嘅黑印嚟噃。人揸頸同鬼揸頸手印唔同嘅咩？當然唔同啦。人揸頸好難揸到咁黑色嘅，要用好大力至得。鬼冇咁好力，揸人唔死嘅。但係留有鬼手嘅黑印，鬼揸人唔死。當然。睇閣下仲咁精神就知啦。係鬼揸人唔死，定是隻鬼未出毒手啊？鬼要揸你條頸已經係出毒手噶啦，不過鬼唔可以揸死人，鬼亦都冇咁大嘅能力。如果鬼要報仇就可以揸死人嘅。咁世上冇冤殺案啦，鬼可以報仇，邊處有人敢去行兇啊？但係鬼可以嚇壞人就真嘅。揸唔死人，咁我都冇咁驚。咁睇嚟嗰隻鬼係你認識嘅噃。吳先生，你生前有咩對佢唔住啊？冇乜嘢啊，我同佢合夥做生意，合夥人有啲金錢上嘅爭執，呢啲係好平常嘅啫。點知佢病死之後，病死嘅咩？係啊。從此之後，清明節咧就有幾晚上嚟陽間糟質我啦。咁佢捏你條頸，試過幾多次啊？佢死咗之後第一個清明節，我留喺本地，佢出現咗2晚，捏我條頸幾次。以後6、7年嘅清明節咧，我都坐飛機去咗外國度假，咁就相安無事。舊年我有啲事出唔到門，清明節去咗澳門住，點知佢又出現。吳先生，咁今年清明節你又冇出門咯？係咯，本來我想喺夏威夷嘅，點知臨去之前所有嘅旅行證件都失晒，逼住留喺度啦。尋晚佢就出現啦。乜隻鬼收埋你啲證件啊？有咁嘅可能噶。總之我要避開隻鬼。今晚、聽晚佢都可能仲會去我屋企揾我嘅。我好驚，求大師你庇佑啫。咁事情就好簡單嘅啫。吳先生，你住喺我道觀裏面，保證隻鬼唔敢入嚟放肆。我就去你屋企坐鎮，等隻鬼出現，我會請佢永遠留喺地府，唔好再上陽間作怪。有大師大發慈悲，弟子嘅心好定啦。如果成功嘅，我一定送5兩黃金做香油。多謝施主。咁捉鬼嘅事包在我身上，你帶我去你屋企睇睇先。咁今晚同聽晚你喺呢處住，你可以高枕無憂。而我今晚瞓喺你張床樹，隻鬼以為係你嚟捏我條頸，就係佢永遠安息嘅日子啦。係啊，我住喺大師呢度，亦心安理得嘅。去三光道長間道觀喎。喂，咩不是冇晒嘅辦法？有辦法嘅，諗下啦。
丁老先生嘅鬼魂對佢如影隨形。咁但係民間傳說啊，鬼就唔可以喺佛寺嗰度作怪噶噃，亦都唔可以喺女祖先師嘅道觀嗰處出現噶。但係如果有辦法引咗佢走出道觀門口，鬼魂自然就唔會放過佢。嗱，而家距離黃昏呢，仲有好耐時間，我哋喺三台觀外邊守候，睇佢有乜動靜先。吳老二啊，係噃，佢走出嚟啦。啊，跟住嗰個係三光道長噃。咦，一齊出街噃。喂，點解老二唔留喺道觀啊？唉，而家未到夜晚啊嘛，而且有道長喺身邊，我睇佢好定噶。不過佢哋出街一定有原因。佢哋向嗰邊行，我師爺翻去老二屋企。睇佢咁嘅情形呢，咁係帶嗰個道長翻屋企鎮壓。我哋可以暗中跟佢研究下。家姐，我哋要報仇，你亦都要伸冤，絕對唔可以放過佢。係啊，我哋離遠啲啊，千祈唔好俾佢見到啊。吳老二有三光道長掩護，鬼魂鬥佢唔過嘅。紅哥，你哋兩個都係徒勞無功咯。丁老太，我哋已經查明白個形勢，原來三光道長留得喺吳老二屋企，竟然係想捉鬼。吳老二又去咗三台觀喎，佢仲喺嗰度住添。咁鬼魂冇法子入得三台觀噶。所以我話冇佢辦法啦。過埋個清明節，鬼魂係要翻落去啦。咁吳老二又可以平安無事啦。我睇冇咁容易，我哋有辦法今晚引吳老二出道觀。唉，三更半夜你打佢都唔出啦。我有辦法。丁老太，你有冇同我準備好一件咖啡色嘅長衫？哦，我件衫搞掂咗啦。咁又點啊？嗱，你睇下家晶，如果黐咗啲鬚落去，佢個樣係咪似十足十啊？丁老先生，佢又着件咖啡色長衫，吳老二一見到呢，以為係丁老先生，咁佢梗係以為佢揾佢算賬噶啦嘛，係嘛？咁去邊處揾佢呀？鬼魂就唔可以入道觀啫，我哋係人嚟噃，我哋可以入去噶。嗱，我哋今晚靜靜揾個機會摸入去，家政化妝做丁老先生去揾吳老二。咁啊？扮鬼嚇人好易穿煲噶噃，一開口啊聽到係邊個啦，而且捏死佢唔得噶。咁我又唔係話捏佢條頸，只係想嚇佢走出道觀啫。嗱，當我一見到鬼啦，以為道觀唔可以庇護佢，佢就唔快啲走出道觀求救咩？咁走出外面又點啊？佢一走出外邊，丁老先生就會收拾佢噶啦。係啊，佢又點會走出去外邊啊？清明嗰2晚係佢報仇嘅機會嚟，佢一定跟住吳老二嘅。澳門咁遠都跟到去啦，何況係三台觀呢？冇錯啦。我哋一定要同阿爸嘅鬼魂拍檔啊！就算得唔得呢，都要盡人事噶啦。呢個機會唔多噶，1年只係得一個清明嘅啫。第2年呢，佢又飛咗去第二處噶啦。總之你哋要小心啦。仲有啊，唔好做抵觸法律嘅事啊。吳老二嘅所作所為，天地所不容嘅。家政，呢個係最好機會嚟，我哋拜完女祖，
可以唔使走咁快，因為外邊落緊雨。哦，咁呢間係道觀，你誠心拜神呢，就可以坐到天光嘅。客房喺後院，我哋先開咗道後門，咁嚇到吳老二出房，有一道門俾佢走出外邊啊嘛。喂，唔知佢會唔會走入女祖大殿啊？絕對唔會。嗱，鬼魂出現之後，證明女祖都唔可以庇護啦，仲唔36着走為上着咩？佢唔走呢，佢驚隻鬼攆佢噶嘛。咁我哋可以開始準備得噶啦噃。而家啲雨就細咗啲啦，我哋喺後邊研究下先。喂，千祈唔好俾老二見到啊！嗱，我帶埋嗰啲香燭出去外邊燒下，我都想拜祭下阿爸嘅鬼魂噶嘛。係咁啦，嗱，你不如先化妝先，化咗妝之後可以隨機應變。嚟化妝。係噃，我可以化妝先。我唔相信吳老二永遠都唔開房門，唔通連小便都唔出嚟咩？佢仲未瞓嘅咩？喂，紅哥啊，佢唔出嚟，我哋都冇佢收噶噃。嗱，因為我唔係真鬼啊，我唔可以由門罅攝入去噶。啊，如果佢真係唔出嚟，你大力啲可以推開道門。呢度道觀嘅門唔係用嚟防盜。好啦，一於咁話啦。開門。咁點啊？咁點啊？嗱，佢而家行咗去嗰邊，梗係廁所。啱，嗰度好近後門。你喺後邊出現，實驚冇神，實驚噶嘛。實向後門走咗去噶啦。你快啲去啦。老丁啊！你唔好啊！唔好啊！道觀都有鬼出現嘅，都咁犀利，死啦！咁而家點啊？而家老丁，你拉唔滑街？嗱，家姐聽到冇錯啦，你阿爸嘅鬼魂已經出現。真係着咖啡色長衫噶。咁點啊？我哋唔可以行近去睇下噶。喂，咁真係碾死佢咁點啊？唔理得咁多噶啦，由得佢聽天由命係啦。佢冇力抵抗，跌低啦。以為你見丁老先生揮手示叫我哋走咯。我哋都係走翻嚟好啲啦，事備嚴嚴，走啦，走。你哋翻嚟啦？點啊？阿媽，我哋查唔到老二嘅消息噃，只係知道佢冇翻寫字樓啫。我哋去問過三台道觀，佢哋都話老二走咗去，冇人知道佢去咗邊處。我知啊。喺邊處啊？佢喺醫院。喺醫院？你點知噶，丁伯母？呢醫院頭先打電話嚟呢處，叫家政趕去醫院。咩？叫我去？邊個叫噶？唉，梗係吳老二啦。哎呀，喂，咁點算啊，紅哥？佢叫我去。真係奇啦，唔通佢知穿咗？喂，嗰個明明係有鬼攆佢噶，唔關我事噶。喂，既然係咁咧，我睇你一定要去噶。係啊，家政，我陪你去，你唔使驚佢嘅。如果有咩事要你負責嘅，我話鬧佢，話佢欺凌我哋孤兒寡婦，搶奪我哋嘅財產，仲施以佢謀害我丈夫。冇錯，家政，你冇理由驚佢嘅，係佢自己作賊心虛嘅啫。你哋光明正大噶嘛？呢，我都陪埋你哋一齊去，
最多我唔入病房見佢嘅啫。嗱，我着定衫等你哋翻嚟噶啦。而家阿嫂，坐。丁大哥，坐。喂，丁大哥，唔係啊，二叔，我係家政啊。係，哎呀，你個樣好似你死鬼老豆，留翻兩撇鬚添，似十足十。係啊，好多人都話我哋兩父子係有啲相似嘅。嫂吓，家姐，丁大哥有冇揾你哋啊？有啊，有啊，係。有咩說話講啊？佢話公道自在人心，係講呢句啫。哦，公道自在人心。係啊，公道自在人心。係咯，係。佢仲話佢會再嚟嘅。唔會啊！你點知啊？唔會。丁大哥唔再嚟嘅啦，唔嚟嘅啦。啊？佢話過唔再嚟嘅啦，唔再嚟嘅啦。哎呀，做咩二叔？哎呀，頭痛。哎呀，阿文生你點啊？冇嘢，冇嘢。啊？冇嘢。醫生話你受咗刺激啊？係醫生話啫，醫生話噶。哎呀，家姐啊，家姐，你知唔知我揾你嚟有咩事？唔知喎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哋間公司實在係你阿爸佔2/3股本嘅，我就佔1/3嘅啫。鬼拍後尾枕啊！即係我遲早都會講俾你哋知嘅啦，只不過近來忙啫。嗱，家政而家咁，家政，你寫翻一張合約，我哋就雙方簽翻個名，證明公司嘅資產你係佔2/3，我佔1/3。咁即係我係大股東咯喎。佔2/3，梗係大股東啦。仲有大股東就應該做總經理噶，係啊，阿嫂嗱，我最多做翻個副經理。阿嫂你家政，你哋唔反對嘛？反對。我家政啊，以前都係你老豆做正經理噶。係咯，以前係丁大哥做經理嘅。你寫啦，寫你寫好咗我簽字。寫啦，家政。係咯，因為我而家有病，我知道我都要休養下，而且要休養好耐嘅。你翻去做經理嗱，我交夾文鎖匙俾你得。咁啊寫啦，家政啊。寫啦，寫翻張紙啦。阿吳先生真係好啦，幫我哋丁家照顧間公司，成績係做到咁好添。唔係，係丁大哥佢在天之靈，助我一臂之力啫。咁我係好啦，二叔啊，咁你休息下啦，冇事嘅。唔係冇事嘅，等我寫咗合約先啦。係啦，快啲寫，咁你先真係。係啊，仲自動交翻2/3出嚟，仲讓埋個總經理俾家政做。如果唔係老丁嘅鬼魂逼佢咁做啊，佢點都唔肯放手啊。喂，紅哥啊，咁點樣證明呢？梗係丁老先生嘅鬼魂唔追究殺人嗰件事，但係又要佢讓出間公司，咁好過碾死佢啦。碾死佢之後，嗰間公司係變咗由佢嘅家人管理，你半點益處都冇。一定係啦，如果佢唔應承，就將佢碾死嘅。而家唔再追究佢填命，只係賠錢啫。咁老二逼住都要接受啦。喂，不過阿爸嘅死啊都未明白噶噃。家政，咁都冇辦法噶啦。
謀殺件事呢，亦都唔係絕對肯定嘅。佢肯咁讓步咯，你哋唔好再追究咯，算啦。洪哥啊，講起上嚟呢，呢次全憑得你幫手咋。係啊，佢炒我魷魚，令到我失業，我梗要針對佢嘅。喂，洪哥，以後呢，我係總經理，我有權話事，以後我請翻你翻去公司做，唔係嘛？幫我手打理業務，我老實講啊，喺商場上呢，我又一定唔夠你嘅經驗咁豐富。係啊，幫下正職，你請翻我呢，我好開心，大家齊心合作發展業務啦。好啦，咁一切都解決啦。好啦，正啊，我哋去拜山。係啊，要啊，我哋一定要虔誠啲去拜山，希望阿爸以後靈魂得到安息。